喂，唔好意思，大家好，我係阿童指導人，係啊，第一下係咪依個？喂，你好咁樣，係啊，好似打電話咁樣話，喂，你好，我係海南咖喱店，係有咩幫到你啊，先生？係食飯麵、雞、咖喱、辣嘅、特辣嘅，係揀邊樣？我係自己放心啦，係我唔會開呢啲嘅嚇，係啊。又係我想話俾你聽咧，係我嘅性格咧係轉咗啊！哇，好重啊！係啊，好重啊！呢個，哇，真係好重！哇，真係好重！哇！等一陣先，我拗下，我拗完啦，係啊！哇！我話哇啫，前面喎一聲啊，唔緊要啊。我第二日起身咧，係朝頭早係差唔多7點幾起身咧，係我真係發脾氣咯。係啊，我發脾氣係因為係我好唔中意學校。係個組份啊，係啊！哇！我要練我個手嘅力度，唔得啊，太唔得啊！係啊，唔得啊！呢度有冇包？係啊，你幫我開門得啊！又係，我想話俾你聽啦。係我依家返學咧，我最憎嘅地方係我唔想見學校啊！係啊，點解咧？係有個死人河童啦，係以前咧係鬧到我咧，又係嚴格嚟講咧係鬧到我咧係鬧鳩我，又係粗言穢語咧，千祈唔好學啊！係我最驚咧係去到老師嗰邊咧，即係話你鬧鳩我嘟你要嘟啊！又或者我喐你啊，咁樣真係恭喜晒啊！係啊，因為咧係一定會話嚇，係另外一個阿 Sir 係話邊度學翻嚟啊？係話你邊度學翻嚟啊？係會包保會話哦，係小同人咯，係拍片係話老師。真係恭喜晒啊！係啊，係我唔會咁樣㗎，係啊，係我示範啫，係啊，我好憎死人河童㗎，係啊，係我好憎死人河童咯，因為咧以前咧係鬧鳩我，係。係講衰啲係鬧鳩我，係我唔中意，係呢啲老師咯，係冇禮貌嘅老師咯。係啊。係啊，係都會話我係冇禮貌咯。係我極之唔中意呢個原則咯，職員咯，係啊，係嗰個職員咧，係無啦啦係拗鳩我咧，係話係嘅，係講下咧，係突然間咧，有個係乜嘢係又係投票完咗啊！係不過咧，係佢感謝人哋係投票俾頭先嗰個人啦。係啊，唉，我好唔中意呢個職員咯。係啊，又係我講佢好聽嘅職員，佢改佢唔好聽嘅
係死人學童，又或者乜人啊老師咁樣，又或者死人老師，係，哇，係啊係咁樣，係，哇好重啊！我個膊頭嗰個較位咧係好鬼痛，係。又係我對佢咧係話係佢對我咧係咬嘅，係唔知係咩唔知咩好唔知咩河童嚟嘅啫，係死人河童都有份，哇好痛啊！唉，係喎係我哋傾偈嘅，係我哋係我拍片咧，係我冇感覺到我個手咧係痛咯，係依家咧係勁痛嘅狀態底下，係同時間係拍片嘅關係，係真係要唔方便啊！真係，我得，哎，仲加煩 ，Oh my god！ 哇！我隻手啊，下部嗰啲喎，係啊，下部嗰啲喎，我頂唔順。我想講咧係今時今日嘅服務態度咧係好唔掂咯。係極之唔掂咯，因為教學方面咧，係佢又係有家長陪同下咧，係佢話啊好好啊，我陪同下，係難聽啲講係又鳩我哋嘅，係啊，係千祈唔好啊，千祈唔好信任呢啲啊真係，係啊，你留意一下啊，升中學嗰時，你留意到嘅，又或者留意唔到嘅，我嚴格嚟講咧係為想係更加係點樣能夠支持我啊！拜拜。